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啊！咁今次呢條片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我哋之前去咗呢一個 Aspen Crossing 度過母親節嘅。咁呢個地方呢，大約距離 Calgary 市區就係1個鐘頭車程咁上下啦。咁之前咁啱母親節呢，我媽就過咗嚟 Calgary 探我哋啦，咁就諗住俾啲特別啲嘅體驗佢啦。咁我哋就 book 咗去 Aspen Crossing 呢個地方呢，去搭火車同埋食一個 3-course dinner。咁其實喺報名嗰陣時咧，佢都有提醒我哋咧係要早 at least 30分鐘去到嘅，因為咧喺準備上車之前咧就會有職員咧去講解下陣間嗰個流程係點樣啦。咁同埋咧原來係唔止得一卡車嘅，每個人嘅手上面咧都有張train ticket 去寫我哋係屬於邊一個卡啦。咁佢就會逐個卡去到嗌名嘅。咁喺等完一輪嗌咗幾卡車之後咧，終於到我哋 Farrell 可以上車啦。咁一上到去咧，就經過一個類似巴嘅地方啦。咁其實咧一路開車嘅時候咧，都可以自己行出嚟呢一度買嘢飲啦。咁坐喺度享受下個景色咧，都幾 chill 嘅。咁牆上面咧仲有好多唔同嘅畫俾大家欣賞啦。咁譬如而家呢一幅咧，就係成個 Aspen Crossing 嗰個環境嚟嘅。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到我哋嗰個車卡啦。其實入到架車咧都有陣，我同肥仔講咧係覺得係有陣蘇聯味啊！我哋之前旅行咧都去過好多唔同嘅前蘇聯國家啦，包括白俄羅斯啦、烏克蘭啊、同埋俄羅斯咁樣咧，即係我哋參觀過嗰度嘅唔同地方咧，都有一種好獨特嘅舊嘅味啊，一種蘇聯嘅味啦。我同肥仔講，而家終於嚟到我哋呢一卡車咧，就寫住 Farrell 啦。咁我哋呢一卡車咧就係有一個廁所嘅，入邊都舊舊地，但係都幾充足嘅空間同埋唔臭嘅，因為佢即係嗰個抽風都做得幾好啦。咁入到去咧就見到有個男人喺度問嗰個座位嘅，因為可能佢驚坐到頭車。咁但係咧其實呢架車咧係會一個方向去前啦，然之後沿路掉頭翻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驚坐到頭車嘅話咧，可能中間要調一調位會好啲啦。呢一個 dinner train 咧，其實都係 assign seating 嘅，咁冇得自己揀啦。咁佢已經安排咗我哋3個人咧，就係坐呢一個4人位嘅。咁其實當初 book 台嘅時候咧，個網站都有寫咧，如果我哋唔係一個4嘅倍數嘅話咧，有可能係會同其他人夾台嘅。咁好彩冇啦。咁我哋附近都見到有啲family 咧係5個人嘅，咁佢都係安排咗2張台俾佢哋啦。喺睇風景之前咧，我哋講下食先。咁一開車咧就有一個 welcome drink 啦，就係 Mimosa 嚟嘅。咁嗰日母親節就改咗名做 Mimosa 啦。咁可以揀冇 alcoholic 嘅純橙汁都 OK 嘅。咁而 dinner 咧就係一個3 course 嘅 dinner， 就首先有一個 Aspen Garden Salad 啦，就係一個超青嘅菜嘅沙律啦。咁我唔食菜嘅，就成盤就退翻俾佢啦。咁中間我哋仲嗌咗2杯 cocktail 啦，都冇乜酒精味嘅，即係純粹開心下啦。咁呢個就係個 main course 啦。咁嗰個醬咧就有啲似IKEA 嗰隻配肉丸嗰隻梅醬啦。成件事咧都係好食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一個 dessert 啦，dessert 就係好普通嘅類似 sponge cake 上面擠啲 cream 咁樣啦。咁大家千祈唔好預呢一餐會好飽啦。我哋嗰日係4點鐘去上車嘅。咁真係咧，佢慢慢上菜咧，真係食到差唔多5點半、5點9啊，中間係勁肚餓咯，尤其我唔食菜，咁所以大家去之前咧，可以食定少少嘢打底先。